嘿，阿沙哥你好你好。好啊好啊，壓力到，多謝多謝。阿沙哥，大家都係咁唔應嗌大，都唔想佢點嗌嘅。你又搞呢搞路起個新字頭，即係大家公堂嘅。不如咁咧，坐低446拆掂佢咧。好，你要嚟嘅，我隨時歡迎。真係傻雞。上次叫你搞嗰壇嘢點啊？全部同我放晒佢，我份人好知足㗎，夠就得㗎啦。剩嗰啲尾數咧，你攞去使。我都幾廿歲啦，喺入邊踎咗咁耐，擘都化晒啦。佢哋唔係要錢啊，佢哋要我唔可以選錯館嘅，選嗰啲咩錯館關我鬼事咩？我都唔知點解啲人會咁諗嘅。我就當仁不讓啦，我辛苦啲，我做咗佢，大家有冇意見啊？又有錢就齊齊揾，阿公好，即係大家好。